大家好，我係小巴咁咧，今日咧就諗住同大家講下咧，小巴嘅 Instagram 啦。咁應該講咩？係啊，咁好多人就對小巴嘅一啲私事咧就好有興趣啦。咁其實咧呢個 Instagram 咧就基本上咧已經記錄咗我生活好多嘅嘢啦，生活中好多嘅嘢。咁如果真係對小白嘅生活咧感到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 follow 翻我嘅 Instagram 啦，咁就可以睇到小白嘅 Instagram，唔係睇到小白嘅生活，冇錯。咁我嘅 Instagram 咧係唔可以出現兩樣嘢嘅，一唔可以出現侮辱人哋嘅粗口。其實粗口如果唔係講笑嘅話，其實就算係講笑嘅話，最好都唔好出現啦。我唔希望有粗口可以，即係我唔希望有粗口跟住就教壞咗啲年紀比較細嘅觀眾啦。咁雖然我有陣時都會講嘅，跟住之後有第二就係唔可以出現人身攻擊或者侮辱人哋嘅說話，即係好難聽嘅說話。我見到嘅話，我一律會 block，即係粗口都會 block。咁希望大家如果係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嘅話呢，就可以遵守翻呢啲規則啦。咁之後就你留言嘅話呢，我如果係有翻少少意義嘅留言，我應該都會回你嘅。即係 Instagram 應該係同小白交流得最親密嘅一個平台嚟嘅。咁小白 Instagram 有啲乜嘢呢？咁平時如果有啲咩特別嘅片呢出咗嘅話呢，我都會出個 post 同大家講啦。咁有啲咩好無聊嘅嘢，我都會同大家講嘅。咁我 Instagram 有好多相都係喺 Facebook 專頁啦，我嘅 Facebook 啊或者 YouTube 上面呢係睇唔到噶。所以呢，如果想知道更加多呢關於小白嘅嘢啦，或者想更加常見到小白嘅更新啦，見到小白嘅話呢，一定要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啦。其實有啲咩特別呢？仲有有好多呢，我唔會 upload 上去 YouTube 嗰啲發癲片呢，我都會喺 Instagram 度 po 出嚟嘅。跟住有啲如果真係我覺得好搞笑嘅話呢，即係好似呢條咁樣呢，我就會 po 上 YouTube 啦。咁呢條片都真係幾膠膠地嘅。咁有啲咩有啲咩特別呢？其實真冇乜特別啊！其實真係一個小白嘅生活嘅一個記錄嚟嘅。如果對小白嘅生活感到興趣嘅話，絕對可以我整跌咗嘢，絕對可以follow 翻我 Instagram 啦。咁 Instagram 嘅話呢，喺影片下邊呢就見到噶啦。咁我每一次錄手機嘅時候呢，個畫面都會窒嘅，所以希望大家去體諒下啦，因為我都唔知應該點樣錄好。仲有一樣嘢就係呢，小白遲啲可能喺7月嘅時候會搞一個 party。呢個 party 呢嘅詳情呢，就會遲啲 confirm 到啲嘢嘅時候呢，就會喺我嘅 Facebook 度Facebook 個專頁嗰度嗰度會出個 post 啦，就邀請人哋去啦。咁有啲咩詳情嘅話，到時呢就真係要睇翻嗰個 post 啊。而家我仲同一個即係同緊個 cafe 嘅 admin 去傾緊，應該可以點樣做啦，即係希望可以搞得成功啦。咁至於呢個 party 呢，就會喺即係如無意外應該可以喺7月18舉行嘅。咁跟住呢個 party 係咩 party 嘅話呢，就希望大家唔使我講都記得啦。好啦，咁記住留意翻，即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記住留意翻我個 Facebook 專頁啦。到時呢，好希望喺呢個 party 嘅時候呢，可以見到大家嘅。咁今次嘅影片就去到呢度先啦，拜拜啦。